收咗隻石獅子1年都賣唔出，點算呢？收多部翻嚟咪得啦，更加新，公里數更加少，配置更加高嘅領航員總統版，貴10萬蚊嘅指導價，中網啦、大燈啦、前槓啦，其實都係冇區別嘅。呢部就比半本安再多一半，總統版呢就係全本安真皮，張凳上邊會有啲皮嘅裂紋啊，唔係真係裂啊，真係還原呢塊皮本身嘅完整嘅紋路。總統版係同普通嗰啲都唔一樣嘅，連個頂都係反毛皮嘅，按摩通風標配噶啦。後排中間呢隻茶几啊，兩隻 mon 啊，隻拎唔同，呢隻拎更加多條幅，總統嘅英文。林肯嘅標誌唔係咁明顯嘅呢個木頭上邊，所以買總統版最就忌就係買黑色，冇人知你係總統版，因為嗰隻車換到咁嘅拎都唔使幾錢啫。嗰架19年7萬公里55個半，呢架貴10幾萬嘅69萬8，21年上牌25000公里，真女士一手，唔係原漆，前後保險鋼噴過漆，冇事故嘅，冇換件嘅。正因為辨識度唔高，所以新車差10萬蚊嘅指導價，二手車總統版嘅日價就唔會咁高啦。你哋估下邊部賣先啦？